都合理嘅，但係會唔會有？有一個可能性就係你喺鮮酸壽司食到嗰啲嘢，其實佢過咗即係擺過咗某一段時間之後，其實就會攞過隔離咧？喂，咁咪啱啱共享資源咁一啲可以係唔可以？喂，你唔可以咁樣講。如果你要陰謀論嘅話，我都可以講回轉壽司嗰啲回轉壽司帶嗰啲壽司係會掹翻落嚟俾個客噶啦。如果你咁講嘅話，係咪先？所以其實係咪㗎？我而家有啲驚。黐咗線啊！台主阿木就我小新，咪高峰。喂，好嗎？呢度係台主啊，我哋係咪高峰。喂，hello，我係阿木。小新，喂，好細聲啊！小新個咪有啲細聲啊！唔係細聲得滯啊！你仲係好細聲 delay 得嚴重喎！你今日去咗邊啊？點解無端端嘅狀態咁唔同咧？人在外地啊！等先，有啲搭聲唔係好聽到，唔係好聽。你而家喺邊啊？問你做乜啲嘢唔同晒嘅？成個 delay 咗咁多嘅？而家不在香港啦，但係都堅持過嚟開台，大家去先。哇！真係有我哋心啊！但係你喺內地定外地啊？係咧，係外地嘅內地。喂，台主，咁我哋今日要小心啲啊，唔好亂講嘢。唔好亂講嘢啊！我哋會小心。如果唔係不過又要行政拘留喎，翻唔到香港，翻唔到工噶啦，好似上次咁，爭你講唔切機喎。唔緊要，你講錯嘢咧，我會即刻 cut 咗個台佢咧，咁跟住咧佢嗰邊應該收唔到啦，佢 delay 咗噶嘛。係啱，唔擔心，我會守尾門，唔使擔危心。險喎！咁今日冇事啊嘛，你個嗰啲加速器吸力噶嘛。加速器唔知加咗去邊度啦。喂，咁今日開台咪好危險咯？會唔會講啲好危險嘅 topic 㗎？有少少㗎嗱，所以我哋要自己要注意嘅言辭。但係當然啦，今日講嘅嘢其實同內地係無關嘅，主要係關香港嘅事嘅。嗱，係咪真係無關？我哋有個環真係無關咩？係咪真係無關咧？嗱，咁我轉頭講到你就知㗎啦嚇，係咪先？咁我哋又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跳入去正題啦。嚴選十大，喂，嚴選十大喎！你今日因為嚴選十大好耐冇聽過呢個頂嗰下聲喎，有冇啲好懷念嘅感覺啊？係啊，我懷疑小新其實係唔知有呢個節目，佢肯定唔知啦，存在係咪啊？小新第一次聽係嘛？有啦，上次咪咩龍捲風改名咯。啊，係喎，我都開咗好耐㗎啦啦。大氣船嘅呢姜個濤嗰個。我就係嗰啲咩，哇！嗰啲老員工每日打卡翻工放工，但係個老細完全唔知有呢個人存在嘅。唔好意思，因為唔係呢個，因為唔係你嘅錯，係我哋真係太耐冇玩，所以係我哋嘅錯先啱。係咯，冇辦法啦。喂，咁講翻今今日題目係咩先啊？一入正題啦，好唔好啊？好啊，入正題啊，交俾你。好啊，咁啊有鑑於咧大家有睇新聞同埋有食開飯就知道咧，最近有唔少大大小小嘅連鎖餐都唔會少少噶啦。最近好多唔同嘅大型連鎖餐廳都相繼倒閉啊，例如金裝燉奶啊，例如呢個海皇粥店啊等等啦。咁所以我哋諗到個題咧，就係講10個連鎖式餐廳執笠嘅徵兆或者理由啦。咁啊，同大家講下咩意思啦？就係咧，當啲餐廳出現咗一啲事上咗新聞，或者喺討論區成日俾人傾嘅時候咧，啲人就會話：喂，快啲執咗佢啦！或者到真係倒閉嘅時候，啲人就會開始慢慢懷念佢。咁我哋而家就要講下，到底有啲咩情況咧，會令到你覺得間餐廳係就嚟執啊，或者佢係值得執笠嘅，好嘛？好，咁但係好咁啊，開始第10位，第10位一個問題先。啱啱你話唔關內地事，係咪真係唔關事先？我而家好驚。算啦，我哋繼續數落去就知噶啦。哎呀，費事我哋嚇親小新啦。陣間我哋係啦啊，咁啊，第10位嗱，第10個咧就可以敏感可以唔敏感嘅，就睇下自己點樣演繹啦。咁啊就係第10啊，新冠肺炎期間咧就餐廳做擴張啦，咁啊滿足咗港人冇辦法旅遊嘅心態啦。
咁啊，但係去到近呢一兩年嚟復常之後咧，就後繼無力。咁啊，代表作有呢個 Donkey 嘅鮮選壽司啦。咁啊，曾經喺前幾年嘅時候開咗大概4-5間分店到，但係截止去到今個5月嘅時候咧，已經真係剩翻1間啦。所以咪關事咯。唔仲唔關事新冠肺炎係日本嘅錯係嘛？講緊壽司啊！佢喂，兜唔到不如小啊！心你講下。仲要俾氹佢踩，佢人喺內地喎。大家有冇食過 Donkey 嘅嗰間壽司啊？我食過一次，喺我冇食過。荃灣。佢同壽司郎分別大唔大咧？壽司郎啊越開越旺佢，點解又越做越入嘅？如果價錢上嚟講，呢個分別就唔大嘅。嘢食咧其實都係嗰啲咧，但係我覺得佢嘅種類係比較少啲嘅，即係同壽司郎比。係啦，同埋另一個原因就係佢好多時候淨係開喺 Donkey 隔離嘅。哦，咁就好逼啦，係嘛？即係嗰個用餐體驗啊。係啊，一來可能佢要專登開喺 Donkey 隔離，咁啊方便啲貨兩邊行咁樣啦。咁啊，所以有 Donkey 嘅地方先會有鮮選。咁啊，選址第一嚟講就比較少或者隔涉啲啦。同埋你好旺嘅地方，即係旺角嗰啲地方，你冇理由開一間，即係 Donkey 已經夠細，你仲要間個位出嚟開鮮選，咁呢個唔合理噶嘛。所以佢哋就係喎。其實諗緊佢係咪自己頂死自己咋？因為 Donkey 本身都有壽司嗰啲刺身啊、壽司嗰啲賣噶嘛，而且差唔多收鋪嘅時候佢又會做特價。咁點解仲要特登去個鮮選壽司嗰度食咧？係啦，隨時去鮮選壽司食仲貴過我喺隔離買嗰個9點鐘後7折嘅壽司哦。係咯都合理嘅，咁即係第但係十位會唔會有一個可能性，就係你喺鮮選壽司食到嗰啲嘢，其實佢過咗即係擺過咗某一段時間之後，其實就會攞過隔離咧？喂，咁啊啱啱共享資源咁一啲可以係唔可以，喂，你唔可以咁樣講。如果你要陰謀論嘅話，我都可以講回轉壽司嗰啲，回轉壽司帶嗰啲壽司係會掹翻落嚟俾個客噶啦。如果你咁講嘅話，係咪先？其實所以其實係咪㗎？我而家有啲驚。咁啊唔使驚嘅，反正啊，你嗰啲地方會唔會都有壽司食啊？我想問下你有冇試過喺呢啲地方食壽司啊？嗰啲地方即係邊啲地方啊？你而家身處嗰個即係你地方而家身處嗰啲。壽司話好啊，其實有啲刺身都 OK 嘅喎。我唔知係咪本地魚咧？我俾機會你讚多兩句。係啊，幾好食，幾好。係咪紅 OK 嘅樽嗰啲啊？紅樽唔知喎，唔係，但係講翻正題先，就係其實 Donkey 呢個例子係咪佢自己產品定位上或者個餐廳定位上有啲奇怪㗎？唔會啊，咪就係一架即係中低價嘅壽司鋪咯。Suppose 應該同壽司郎差唔多，但係一來個需求細咗，二來佢俾壽司郎砌低咗。咁啊係，壽司郎真係砌低咗好。好多嘅，咁就因為你而家通常食回轉壽司都係諗起壽司郎嘅啫，你都唔會去其他㗎啦。都有原 A 同埋原 B 同埋版咩壽司噶嘛？喂，版咩唔係唔見咗㗎啦咩已經？版咩唔見咗㗎啦？好似唔見咗㗎咯喎，淨係得翻一間啊！會總之我記得好似咁即係一間咪即係早排即係有間旗艦店咁樣咯，係好似死剩一間啊！我記得係。係嘛？啲餐廳好中意死剩一間，跟住話自己旗艦店喎。喺我搜查資料嘅時候，係啊，都有機會嘅。咁但係我覺得最近即係去原乜嗰啲咧，係真係少咗嘅，係真係人都少咗啊！可以話係，我都冇見過邊次換㗎啦原乜。係啊，所以壽司郎係真係搞死咗個行業啊！唔知佢點做。即係好多時候有原乜咧，佢附近就會間壽司郎㗎啦嘛。係啊，係啊，跟住啲人就會去壽司郎咯。即係我知即係天水圍嗰邊有間壽司郎噶嘛，咁佢附近係咪佢專登揀喺元氣sorry 係啊喺元 A 或者元 B 嗰度附近專登開一間壽司郎？又唔喺隔離嘅，咁但係就天水圍係有間元 A 元 B 嘅，但係唔喺隔離嘅，喺隔幾個商場都有啲距離嘅。哦，但係嗰幾個商場都即係個距離又唔係好遠，都足以引到啲人由元 A 元 B 行去壽司郎啦。都係㗎，因為我上次去嗰間元 A 元太貴啦。我上次去間元 A 元 B 係真係 lunch hour 都冇人嘅，都幾慘。咁呢個冇辦法啦，壽司郎啊長期排隊，我呢邊都有呢個問題。係咯，版 X 得翻銅鑼灣咋我見到。
我旗艦店啊，呢啲咪旗艦店啊，犀利犀利犀利。好，咁啊，下一個原因咧，第9位。第9個啊，咁我即時俾大家睇就係口出狂言嘅餐廳啊！有啲餐好似我哋咁係咪？對唔住啊，小心。咁啊嗱，近幾年咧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內地嘅品牌咧，都開始喺香港度南下開枝散葉啦。咁啊，例如乜乜茶啊、烤乜乜魚啊，咁咩綠茶餐廳啊、酸菜魚啊等等咁樣嘅餐廳啊，係啦。咁啊，好多人就話咁香港嘅飲食業啊，俾呢啲鋪頭啊搞彎晒啊！一來啊拉低咗個售價，因為佢哋有佢哋嘅方法去拉低個售價啦，係啦。二來就話咩，啲人成日話上邊啲餐廳提供嘅 service 會好啲，咁啊搞到香港嘅餐廳咧就喺度叫苦連連啊！成日話啲人吸佢嘅客啊，咁所以有啲餐廳咧係會口出狂言啊，就話自己要反攻深圳啊！嗱，咁當然啦，深圳係一個比較好強而有力嘅地方，咁我哋先需要反攻咁樣噶嘛啊！咁啊有唔同餐廳做咗一啲例如優惠等等咁樣嘅嘢，就話要去晚市去反攻佢哋，係啦。咁但係有啲人見到呢啲情況咧，就會話：哇！呢啲啊點打得成啊？一定執啦咁樣。咁所以咧，我都會將呢個定義為一個連鎖式餐廳可能會執嘅徵兆啦。咁啊〜代表人物就係校長燒肉啦，唔知你哋有冇食過？咁有幾間嘅喺荃灣啊、元朗啊、觀塘啊等等啦，都有唔同嘅分店嘅。咁就喺佢出完呢個 post 講完之後，大概1至2個月度咧，佢嗰個荃灣分店咧就壽終正寢啦，係啦。咁所以啲人就笑佢話：哦，你得句講都做唔到嘅咁樣啦。咁但係佢首先有個底氣講出嚟，都代表佢應該係背係有啲實力㗎啦，係嘛？唔係㗎，你就算你唔食過呢一間嘢先，大家知唔知呢一間嘢係咩嚟嘅先？其實唔係好知喎，真係未聽過。其實呢個係咪先係主因啊？聽係咯，你可能你話就話反攻上邊咁，但係你下邊自己啲人都冇聽過，呢個先係死因啦，係嘛？佢有做宣傳嘅，即係我去旺角度搭小巴嘅時候咧，即係都會見到車身廣告係有呢一間嘅，或者荃灣小巴啊，嗰佬有冇見過啊？啊，如果你見過，可以講下。即係雖然你話嗰間 X 燒肉，係啊，校長燒肉啊，好似又真係冇，好似真係冇，咁大鑊啦，可能呢個係佢嘅死因。唔係，可能大家冇乜留意，因為我食過呢一間咧，即係我見到個車身廣告先會特別留意呢一間嘢，係啦。或者先佢喺車度賣廣告咩？有啊，喺個小巴度賣廣告啦。哦，小巴咁，我以為你話喺巴士賣廣告。唔係啊，巴士都買到廣告咁犀利。唔係咁，你就係如果有實力，佢係陳咗喺巴士賣廣告啦。就係佢唔係一個非常之有實力嘅嘢，但係佢可以落到好多小巴廣告。咁佢冇實力，食嘅嘢都係又話要打價格戰反攻嘅話，咁唔係佢反唔反攻問題，係本身冇實力啊嘛。係啊，咁所以呢句只可能係一個噱頭嚟嘅啫，即係引下啲即係香港嘅小市民啊，俾啲句吸引，跟住嚟啦，就以為咧呢間嘢都做到好似內地咁嘅價格、內地咁嘅服務質素，但係其實做唔到嘅，咁啊，所以佢就執啦。喺香港邊有可能做到內地嘅價格同服務質素可能都得，其實都爭啲。但係香港邊有可能做到內地嘅價格啊？質素睇人嘅啫，價格一定唔得，價格一定唔得。服務都應該唔會，服務香港人慣咗嗰種。唔係服務係睇服務對象係咩人。係啦，即係如果你服務對象係金主嚟嘅，咁你咪態度好啲咯。服務對象係會食100蚊放題嘅窮人咧，咁咪差啲咯，冇服務差啲啦，俾個 QR code 你自己掃咯。咁好，咁啊，哇！呢個話題好敏感啊，咁我哋即刻去下一個啦。第8位第8位啊，就係突然之間會改變經營模式啊！咁啊，例如會突然之間做放題啊，做放題啊咁樣啦。咁啊，例如咧前排執咗個海皇粥店咧，其實喺臨執之前咧，佢係做緊一個10蚊嘅放題㗎，即係食粥食炒麵咁樣嘅10蚊放題啊。咁啊，佢以一句咩？你入到去坐低已經贏咗嚟做招來啦。咁啊，有好多人會去嗰度排隊食。咁但係咧嗰個優惠時段咧就淨係得上晝嘅啫，即係好似12點前嘅啫。係啦，
咁係啦，咁但係咧你係另外頭先講嘅當期先算咧，其實都有做過一個280蚊嘅放題嘅，因為食壽司食280蚊，即係你話放題鋪就話啫，但係如果係呢啲回轉壽司，其實280蚊差唔多人頭咁滯噶啦嘛。嗯哼。係啊，係啦，咁所以佢280蚊又任任食咧，咁啊 suppose 可以即係啲人會覺得自己賺咗啦。但係呢個啲所謂先選壽司咧，要用啲好奇怪嘅方法，就係佢喺開賣嗰一日咧，佢竟然同人講話呢個係一個有限量嘅放題，咁啊好似唔知入咗50台客定幾多咧，之後就同佢講唔好意思啊，我哋冇咗放題呢樣嘢啦，唔該你哋叫就咁嗌啦，咁樣啦。唔係呢個係飢餓營銷上難睇啫，咯。係焗你啲人去排隊嘛，早啲有，早啲排咪早啲有咯。嗯，佢係呢個係大減減價放題。係啦，喂，但係另一邊咧，海皇如果粥嗰邊唔同店喎10蚊喎，10蚊就使唔使飢餓行銷啊？嗰個唔同喎，我覺得嗰個係真係佢本來諗住執，然後佢諗住清貨喎。係啊，我都覺得佢諗住清貨。係咯，10蚊咪清晒啲貨咯，賣晒啲貨，我哋咪唔做咯，清貨咯。咁所以好容易令人聯想到，喂，你咁樣大平賣，即係執笠清貨大平賣啊？咩啲文具8折全部8折咁樣，係一件不留啊！要錢唔要貨咁樣，係啦，咁咯，係一定係。咁係啦，咁但係因為當期啦，而家執剩一間，然之後當期本鋪又話開始要縮鋪等等，咁所以都會令人遐想啊，就會覺得喂，當期都做呢啲放題，係咪都係佢哋做唔住，諗住清貨咧咁樣？咁但係都唔係嘅，因為當期其實有唔同業務噶嘛，佢啲魚生即係阿台主話齋，可能即係隔離個雪櫃攞過嚟嘅，咁樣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其實佢哋都未必要做清貨呢一樣嘢嘅。咁280蚊可能真係佢講嘅飢餓行銷啦。係咯，冇乜理由呢啲都要清啦，即係純粹話你一開始係咯，想 urge 啲人過嚟排隊啫，你早啲排，早啲攞到咁咪有咯，咁咪我哋係顯示到我哋出邊係有龍嘅，有長龍，有人排隊嘅，咁咪威啲咯。咁但係呢個應該就唔關清唔清貨事啦，就係佢可唔可以係結個先兆咧？咁嗱，如果係海皇粥個 case，應該肯定係先兆啦。無端端突然間大平賣，清貨大減價，係爭咗未貼出嚟啫佢。可能搬貨都慳翻。好，咁下一個咧。第7位，好，咁啊第7位就係同頭先嘅差唔多嘅，但係咧會係一個食品種類嘅改變啦。咁前1-2年嘅時候咧，因為前3-4年嘅時候咧，哇好快啲時間過得，因為 Covid 期間咧，咁好多餐廳都唔做堂食啊，轉做外賣啦。咁啊外賣嗰陣時就有一個即係 so call 啲商家叫做 Y 風嘅嘢出現，就係有好多雙餸飯啦，以30-40蚊嘅飯嚟做招來，咁啊打低咗好多令到好多唔同嘅嗰陣時坐喺度食堂食嘅餐廳咧，就有少少經營嘅困難。咁所以好多餐廳咧都接二連三咁會開始賣雙餸飯，係啦，例如金記冰室啊、文華冰室啊等等啦，咁佢哋就會開始都係做翻30蚊兩餸飯咁樣啦。咁啊而金記咧都有另外一樣又想講下，就係我以前公司樓下都有間金記嘅。咁啊因為我嗰個位又比較偏遠啦，其實都唔係好偏遠嘅，觀塘嘅海濱附近啦咁樣啦。咁雖然嗰個位嘅人流咧就淨係得嗰1-2棟商廈嘅人啊，咁啊去到好後期嘅時候咧，大家都覺得佢做唔住冇乜人龍，咁佢就開始喺度賣早餐，喺度賣魚蛋腸粉做早餐，好奇怪啊，係咪？即係大家知咩係金記啊嘛？知呢個聽過呢。係啦，金記一定係金記，見到一定係兩間黐埋嘅，一記係咩亞金南洋，跟住隔離就係金記餐廳啦。咁啲嘢又貴又唔好食嘅，其實我本人認為啦，戴翻個頭盔先。唔係咁佢唔貴唔好食，貴又唔好食先係個主因啦。如果係咁嘅話，因為你諗下啦，其實佢做多樣，即係開多樣門路啫。佢為咗咁又唔一定係想作死嘅。但係可能真係會造成一個問題，就係可能真係會造成問題，就係佢哋可能想開多樣嘢，但係嗰樣佢根本 support 唔到嘅，咁咪拖埋，即係本身令到本身開唔到完之後，完開唔到啦，流啊更加接唔到，咁樣搞死自己咯。係啊，雪上加霜啊，更加搞唔掂。即係原本唔掂，就唔好搞計啲嘢住咁咯，應該係。係啦，另外都想。即係講翻校長燒肉嘅，咁校長燒肉咧其實係我即係點解我會知，因為佢係我喺元朗有一間啊嘛，佢係我中學嘅同年啊 ，sorry，
童年有童年啦，我係中學嘅回憶嚟嘅。咁我中學嗰陣時咧，就因為啲同學冇乜錢啦，咁雖然間嘢唔係好好食啦，但係因為佢平，所以我哋都會去嘅。咁我哋咧就見到佢嘅即係我食咗都差唔多10年嘅啦，就見到佢嘅食嘢嘅即係嘢食可以揀嘅數量咧，就真係越嚟越多，越嚟越多嘅。咁由本身淨係燒肉啦，咁去到之後又勁到啦。啱啱 send 咗一段嘢出嚟，就要讀俾大家聽。到底呢個校長燒肉嘅呢間餐廳有啲咩類型嘅嘢食？有燒烤啦、火鍋、壽司、沙律，每日精選熱盤、冷盤、點心、碗仔翅、炸物等等咁嗱，仲有好多唔同嘅甜品啦，會有啲自助甜品機咁樣嘅喎，係啦。咁所以係咪一間餐廳佢做原本嘅嘢做唔住，所以想要做好多其他嘢嘅嘢做招來？但係偏偏呢啲轉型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令到佢哋未必即係未必做到佢想要嘅嘢，未必啲嘢好食到會吸引到人嚟啦。淨係大家食一兩次就會覺得哇！呢間嘢即係原本啲燒肉都唔好食，佢而家仲要加咁埋啲咁嘅副線嘢，咁啊更加唔吸引人，下次就唔會再嚟啦，會有呢種感覺咯。係啊，尤其是係如果你本身都做得唔夠好嘅時候，你另外再開多飯，你又冇經驗，你又冇本身嗰方面嘅資源啊、貨源啊，又或者係廚師啊、人力啊，嗰啲全部你都要重新嚟過。咁其實係一個好大挑戰嚟嘅喎。咁你原本都唔係好 support 得到嘅時候，仲玩啲咁嘅嘢，咁咪真係更加係將啲錢快啲燒晒咁樣咯。除非你好有信心做得好啊，即係金裝燉奶佬就係好似30-40年前真係賣燉奶嘅，但係去到之後就轉型做茶記。一開始應該都還好嘅，但係去到之後就每況愈下啦。所以近排都執埋。咁其實都算捱得耐啦，如果咁計，佢都捱咗幾多年。可以咁講嘅，係啦。第6位，好，下一個咧就係捱得耐啦。下一個嘅 category 我就會叫佢做我都唔知點解乜仲未執嘅老店啊！呢啲咁嘅言論咧，你會常會喺討論區度見到啦。即係你可能附近屋企樓下會有一間呢啲賣乜咩衫啊30-40年嘅老店啊，由第一代做到而家第3代等等，但係其實你食落咧就覺得佢好難食喎，價錢又唔係平嘅喎，嗰啲即係可能會出現喺啲 YouTube channel 度同你講賣人情味嘅嗰啲老店啦，嗱，咁其實呢啲鋪頭咧就好你附近有冇呢啲咁嘅鋪頭先？我中學以前有一間嘅，不過而家後來商場翻新咗之後，而家好似執咗啦。執咗通常啲執咗就唔會開翻嘅啦嘛，唔會㗎啦，嗰啲家族生意嚟嘅啫嘛，捱得住。係啊，因為好多咧嗰啲鋪頭都係自己嘅鋪頭啊，咁啊家庭式經營啦，冇租金壓力，亦都冇一啲即係請人嘅壓力啦。咁啊最常見到就係你會見到啲僆仔僆妹喺度做功課，然之後同你講係老闆娘個孫女嚟㗎嘛。係啊，類似啦。跟住個老闆娘靚靚啡啡咁着住咩人字拖，跟住背心啊出嚟煮嘢食咁。你唔知？唔會，老闆娘唔會，老闆娘唔會，老闆會。一定坐喺度寫單嗰個嚟，同埋收銀嗰個嚟㗎。個老細先係煮嘢食嘅。係個老細係煮嘢食嘅。跟住個老闆娘就係翹起二郎腿喺度計數嘅，係咪啊？有曬畫面。係啊，絕對係呢啲。咁就係呢一種鋪頭啦。係，仲要擔住支牙籤、竹籤定乜鬼嘢一個老闆。咁啊，但係即係啊，就即係唔係話全部老店都唔好食啊？但係我又覺得即係有機會即係一啲唔好食嘅老店係會存在得耐啲嘅。咁存在得耐啲，自然曝光率多啲，就會多人討論。咁所以我先會將佢放喺呢個位。但係所以第6位。係啊，一個中間嘅位啦，係咯，嗬，咁就係呢啲個真係時運嘅問題啫。呢啲執唔執係，佢哋到時運到啦，佢哋唔想做啦，佢哋或者做唔到啦，咁就執噶咯。但係做唔到嘅原因，其實嚟嚟去去應該都係即係老細太老，或者下一代唔想接啫。佢又唔係好似其他餐廳咁話咩告急啊，請唔到人啊，冇人食咁樣嗰啲問題。又唔一定㗎，可能係原本嗰個租鋪位嗰度，可能佢原本唔係買嘅係租嘅，跟住突然間有啲原因，佢哋唔再續租啦咁樣，咁可能係東主嘅問題都未定㗎。如果呢啲嘅話，就可能會轉去第二度啦，即係搬鋪啦。好少會話即係百年老店結業係會開分店嘅，諗下先。結業開分嗱，首先佢如果佢做得耐，但係佢即係以前都開唔到分店，即係一路都開唔到分店。咁佢應該就點都做唔大㗎啦，就係話可能佢本身唔係即係搬鋪啊，我嘅意思係即係臨執嘅時候搬鋪。
呢個好少又喎難啲喎。嗱，又啱嗰個問題啦。如果佢原本都係做唔大嘅，喺啲屋村仔、街邊仔做啲好細嘅鋪頭，咁你突然間要搬啦，你揾邊度？而家全部都打商場啦，變晒，你邊有機會？隔離屋村咯，仲有剩啩。好難嘅喎，講但係搬得難佢又搬鋪你又要裝修又要成啊嘛，其實都要有筆錢。係咯，嗰度有幾廿萬啦，總之有咁啊係，你可能嗰啲本身小本經即係每驗個月自負盈虧，啱啱好填到筆數，又供到個仔讀書咁樣嗰啲，你都唔出奇。係啊，所以呢啲真係時代巨輪嘅嘢冇辦法㗎，係嗰個時候要執就執㗎啦。好，第5位。咁下一個啦，嗱去到 Top 5第5位啦，第5位就會係一啲即係大家比較經常遇到啲嘅問題嘅，或者遇到嘅餐廳啦。咁啊第5咧就係無法履行品質承諾啊！個餐廳食物質素每況愈下，代表人物就有大家樂啦。咁啊，大家樂知唔知最出名係啲乜嘢啊？即係聽咗咁耐嚇，豬啊！係啊！大家樂最出名大係一哥焗豬，兩間都打嘅，阿活焗豬同埋一哥焗豬啊嘛。其實而家啲餐廳邊間冇焗豬㗎？間間快餐但係佢哋係店都有焗豬啊用呢間嚟做招來噶嘛，係咪先？係，但係我覺得佢個焗豬唔係最好食嗰間咯。佢個焗豬唔係最好食，佢話係啊嘛，佢話佢會話自己係連鎖入邊最好食嘅嗰一間啊嘛。佢淨係最大份啫，佢唔係最好食嗰間。係啦，咁佢早2個星期咧就出咗個 post 咁樣就話咧一哥焗豬用心承諾，就配埋一啲文宣圖咁樣啦，咁啊講咗佢會有3個承諾，一個就係粒粒蛋炒飯、帶骨嘅豬扒，同埋42% 蔬果比例造成嘅醬汁，係啦，咁即係嗱你即係一哥焗豬扒飯呢個已經係好耐以前嘅嘢嚟㗎嘛，即係身為一間打工仔嘅飯堂啦，雖然我好少食啦，但係可能大家都有啲同事成日都會去話喂，不如食大家樂啊等等啦。嗱，我喺大學嘅時候都成日食大家樂嘅，雖然佢個名唔係叫大家樂，但係大家都知佢大家樂嚟㗎嘛。係啊。亞太人係咪啊？我哋係同一間大學㗎嘛，台我喺主。大學㗎嘛，係啊。我哋同一間大學㗎嘛，小新。係啊，佢知㗎係啊。今係日啊第二間係大家樂嘅咩？係啦，就係嗰間係啦。啊。咁啊，佢 LG 7係啦，嗰間咁啊前啊。就空穴來風無啦啦出咗個咁樣嘅 post 咧，就令到人引起大家嘅討論啊！咁啊啲人就話：哇，你講下咁講，其實咪同幾個月前一樣咁難寫㗎，不如執鬼咗佢啦咁樣。喂，咁宣傳同實際係通常都兩件事嚟㗎啦。喂，咁你宣傳還宣傳，你唔好出嗰啲咁嘅承諾書、不自殺聲明咁樣啊，係咪啊？你話自己啲嘢好食咪得咯？喂，通常下邊呢啲宣傳圖下邊都有一句咩？圖片僅供參考，請以實物為準㗎嘛。佢睇落又冇喎，呢個我當佢係真係圖咁樣嚟嘅咯喎。可能有啲上下剪咗啫，cap 上 group 嘅時候點知係啫？都唔出奇啊，可能係我斷章取義啊嘛，其實呢啲宣傳圖嚟嘅，冇人知喺度㗎呢啲嘢。引戰狗係咪？係咯，冇人知㗎嘛。我哋陣間抌埋剪嘅時候抌埋上去睇下係咪真係剪過個痕跡啦，睇下有冇啲咩好啊，分算死草咁樣。好啦，咁啊，但係即係品質呢樣嘢係硬傷死罪嚟㗎嘛。你做得唔好食嘅話，係抵俾人話你應該要執㗎嘛。係啊，都係講下，我覺得大家樂唔會執嘅，點解啊？因為佢再難食都好，都一定會有啲打工仔去支持。咁但係海皇粥店都係啦，海皇粥咩同啫？金你幾記都係啦科打工仔會食粥啊？金記咧？金記本身你自己打工仔都話佢難食嘅，唔係你自己成日大快活。咁係大快活真係比較少人話佢難食，同埋佢個價錢係咪親民少少㗎？即係五字頭㗎，五字頭有嘅，五字頭咁都還好。金記好似係6字頭嘅午餐嚟講，係咯。係啦，咁啊都平，即係價錢都係一個考量啦。佢仲做得住、站得住腳嘅原因係嘛？係咁當然啦，尤其是阿樂記大份啊嘛，最主要係有平嘅大份啊辣，嘛，又接受到，又多係咯 coupon，又儲到 YUU，係咯，咁咯，應該冇咁快嘅呢啲大嘢。第4位，好，下一個啊，推出限時嘅超抵優惠，但係出埋一啲垃圾啦。咁啊，代表作係有太興近前2個月出嘅35蚊半斤叉燒啊，係俾人話咧嗰啲叉燒睇落似送頭送尾啊，人哋朝頭早攞嚟煮叉燒意粉嗰啲隔夜叉燒咁嘅樣。咁
係啊，的確係啊，其實個樣真係好似。佢啲聽落去係又想搞優惠，但係又度縮嘅嗰啲嚟。係啦，嗱，我呢張相我一定拍埋出嚟咯，我 blur 咗個名佢，然之後拍出嚟嗰張我哋張圖，我同你講啊，真係好核突啲叉燒睇落。誒，你都噏咗名啦，啱啱已經拍咁嘅啫。唔係咁唔同，你 show 咗俾人見到唔好啊嘛，咪要打驚俾人告，要翻個政治牌坊都好啊嘛，你中意啦，係咪？不過咁啊，大家不過睇相都見到啦，啲叉燒咧就睇落冇乜精神啦。叉燒最緊要係色香味俱全啊嘛，個鮮紅色，跟住聞落有玫瑰老酒味，然之後仲有少少窿邊，哇！即係呢個鐘數11點講起都有啲上乘。咁但係呢個咧點睇都係個唔合格嘅叉燒嚟嘅。雖然佢份量睇落足啦，應該真係有半斤嘅，但係睇落真係唔好食，佢好似油雞咁嘅樣喎，大佬過叉燒整到油雞咁油樣，雞係咪先？唔過分，油雞都可以好食嘅，咁就唔係佢色一定嘅睇落似油雞啊，即係佢剪似油雞，叉但係唔係燒呢樣油雞嗰下好老喎先大件事。呢個係啊，係兩好老個不像。鞋。喂，咁但係你嗰個價錢，你嗰個價錢，你 expect 啲咩啊？講真，你太興出名貴㗎啦，啲燒味。係，咁但係梗係啲送頭送尾，佢佢唔想賣，即係佢以原價賣，又會影衰自己個品牌，咁咪攞啲用平啲嘅方法賣出去咯，又唔想嘥你咁樣咗佢啦。做爛自己個 brand 喎，但係佢都話你啲叉燒核突樣衰喎，而家你呢間嘢係燒味掛帥㗎嘛，出名。係啊，咁所以咪更加話俾你聽，正價就靚嘅，cheap 嘅就係 cheap 嘅，分翻開咯。我反而唔係咁睇喎，咁樣喂，梗唔係睇㗎啦，大興叉燒好難食喎，我會咁樣喺師奶。咪咯我都會咁睇咯，哇咁核突嘅，黐線你仲要俾9啊，你仲要我俾80蚊啊，平時我一定唔會去咁樣喎，我以為你話俾狗食，俾90蚊食，再咁樣真係會俾人告我嘅。所以你明小心啲點解我講嘢喎要打格仔啦，我要 blur 咗佢啦，你啱開晒名嘅咯，係啊，咁你幫我 bip 晒佢咯，咁都得啊？你幫我 bip 晒佢啦，好又啦好啦要考我好啦，仲有冇嘢補充啊？冇啦，冇不予置評啦呢間。與自評好冇啊，下一個啦。咁去到雖然我都唔知 top 佢點解未執啊，我真係不予置評啊，但係。係咪？你都唔知點解我唔係好佢唔知係 X 點解未執餐廳？係啊，我第6位，我唔知點解佢未執嘅。因為大咯，不過佢旗下即係呢個集團下邊有間台灣嘢已經執咗啦。呢排嘅事唉，好，係啊，下一個所以下一個即係雖遠必誅，可能就嚟到佢咧都唔出奇啊！但唔係喎，我公司派咗好多佢 coupon 喎，我唔可以咁快執，我要食晒先執喎。可唔可以咁？你嗱嗱聲，你用原價買叉燒咯。我哋下次去到開台嘅時候，你原價買斬啲叉燒上嚟咯。搞唔掂喎，但係唔係喂 OK 喎，你係咪先冇啦係。咪？我你 OK 喎攞 OK 攞啲叉燒佢唔好食，我攞嚟打邊爐烚熟佢食算啦。咁樣咁都得，原價買啊！第3位，喂，好啦，喂，頭先嗰7個咧，即係可能都係某一啲餐廳啊，咁你都叫做有啲選擇啊。但係嚟緊呢3個咧，就其實好容易中伏嘅。你喺日常食餐廳咧，都會遇到嘅嘢嚟嘅，係啦。咁啊，所以我會擺喺頭三位。咁啊，第3位咧就叫做 Chef Michael 啊。大家知唔知咩 Chef Michael 啊你解釋下。 ？Chef Michael 即係 microwave 啊，即係佢唔係嗰啲佢唔係嗰啲預製菜啊，話咩用蒸爐啊、用焗爐啊嗰啲，佢喺你面前用微波爐叮俾我睇啊！嗰啲 Chef Michael 啊，嗰啲啊真係過分咗。喂，呢啲你有冇見過啊我好憎喎，即係好似嗰啲，其實係我覺得係有啲侮辱性嘅咯，即係好似嗰啲喺餐廳買嘢飲，但係佢就喺雪櫃開一罐嘢俾你，喺你面前開俾你睇咁樣。係啊，就係嗰種感覺啊！喂，大佬你要我喺微波爐叮，我不如 7 買隻雞髀，係講緊你啊 Chicken Factory，仲要收你80蚊喎，仲收我80蚊係啊，好雖然唔唔好意思係佢好似冇80蚊，佢好似平嘅，佢印象中佢都平平地嘅，但係真係好侮辱喎！嗰個面前塞我微波爐度咁喎。係啊，唔係焗，肯定唔係焗爐啊！佢隻雞係唔知邊度攞出嚟，我相信佢唔係熱㗎。跟住佢直接放喺個位就3-4分鐘出到餐，我肯定嗰個微波爐嚟㗎。係啊，另外就係譚仔三哥都有呢一個問題啊！我嗰次去嗌炸醬咧，佢同我成兜炸醬畢完之後塞入個微波爐度叮啊！係咯，係啊，
講到有啲嬲添。可能你哋少啲遇到呢個問題，你哋比較好彩，或者你哋眼不見為乾淨。唔係我都唔知點樣安慰你咁，但係有時候係真係為快嘅話又好難話咩嘅。你又要平我要喂，快。黐線我呢啲不能接受啊！喂，你唔得，你奴性真係好重啊！你嗰個幫我講好笑噶嘛？廚房叮黐線你拎個廚房叮俾我都好啊，喺我面咪係咯前整隻你唔好喺度豬嘅啫。見到啊！同埋你知唔知 Chicken Factory 咧開放式廚房咁樣，即係一個 counter 嚟㗎。即係你平時去買奶茶鋪度見到咁樣個 counter 嚟㗎。但係佢後邊嗰啲唔係嗰啲茶樽啊，佢後邊係個微波爐咁樣嚟㗎。OK。即係你唔見唔到可以下上去望下咁係啦。咁啊呢個講完啦，咁啊嚟緊就第二位啦。第二位咧，又係 Chicken Factory 個朋友啊，冷壓檸檬茶或者開粉嘅奶茶，即係我係一個即係打工仔咧，我差唔多每日一係早餐，一係午市嘅時候咧，我一定要坐低飲杯嘢嘅。即係啲同事話去買雙餸飯啊，或者食泰國菜咧，其實我都麻麻地嘅，因為佢冇嗰杯奶茶、咖啡或者鴛鴦俾我飲，我係好需要嗰一杯嘢去回魂嘅一個打工仔嚟嘅。咁啊，偏偏有啲餐廳咧，即係連佢最緊要嘅嘢飲呢個部分咧都慳埋，咁啊攞一啲預製嘅嘢，咁啊例如冷壓檸檬茶或者一個開粉嘅奶茶咁樣嚟應酬我哋啦。咁其實大家都會話好難飲啊，或者被侮辱咁樣嘅。咁啊唔知你哋有冇呢個睇法啦？我可以俾張相大家望下，到底冷壓檸檬茶係咩樣嘅？係啦。嗱，呢一嚿咁嘅牛油咁樣嘅嘢咧，就係冷壓檸檬茶個底啦。嗱，相傳啊，啲人係網絡圖片嚟㗎，佢就話係用呢嚿嘢開出嚟嘅。係啦，飲落有冇唔同啊？其實我唔肯定。有，好難差啲啊！飲嘅喎，個冷壓檸檬茶飲落去酸酸縮縮咁樣嘅喎。唔係，你即係講翻先，你哋有冇呢一個即係一定要飲杯茶嘅嘢嘅癖好啊咁樣㗎？我攞嚟解渴嘅啫喎，真係。即係攞嚟解渴嘅。係佢送咪飲咯，佢唔送唔飲咯。小新咧？我係話好喎，飲水咯。而家咁冇啦。水咁去咗可能我就水喉嘅啫，咁就好咁可能我就有少少即係呢方面嘅戒斷症啦。我差唔多係真係日日都飲一杯呢啲咁嘅奶茶咖啡，我先有精神做嘢嘅，都係個習慣嚟嘅啫。其實係啦。咁但係可能你哋冇就冇咁多共鳴啦。但係我啲同事係會成日喺度嘈話100%啲嘢好難食啊，好難，最緊要係杯嘢好難飲，轉咗做冷壓檸檬茶，即係嗰啲冇檸檬嗰啲檸檬茶咧。前幾年成日講嗰啲咧，我理解，但係可能真係我要求唔高，因為我中午係仔撳杯自動沖出嚟嗰杯咖啡嘅啫喎。咁冇嘢啦。係咯，我真係係咯咁樣咯，我啲生活即係解渴啫嘛，我係咁樣咯。咁冇嘢啦。哇，台主嚟咁，我隨時你下個禮拜開翻個咩10個連鎖式餐廳唔應該執嘅理由咁樣，你太支持，你啲奴性太重啦，對唔食住咯開屎啊！我覺得你對唔住咯食開屎啊！覺得你咁但係食開屎咁即係平啊嘛，就唔得，你真係對自己都冇啲尊重嘅。第一位咁啊，所以講埋最後一個啦，打大佬啦嗱，打大佬係哇呢個真係避無可避啊！預製菜啊！哇咁你真係咩都中預製喎，呢個好難唔中。係啊，預製菜嘅定義可以好廣嘅，可以係一啲半完成啦，或者係啲完成咗嘅嘢啦。咁啊，半完成嘅可能係一啲蛋液啊，頭先講到沖粉嘅奶茶啊等等啦。咁蛋液咧，你哋有冇見過係咩嚟㗎？即係餐廳嘅蛋咧，佢哋唔係一隻一隻咁打落去同你煎，因為好麻煩嘅。佢哋就會分開咗一大包蛋白液同埋蛋黃液咁樣，咁啊好似印象中啊，係好似一啲牛奶嘅高身樽咁樣樣嘅，即係嗰啲紙盒牛奶啊，高身嘅紙盒牛奶咁樣樣成支嘅。嗯。咁你要用嘅時候咧，就倒落去炒蛋咯。而家啲餐廳仲得閒同你逐隻蛋打完之後，攞去炒咩係嘛？所以好多即係連鎖式嘅餐廳咧，都會轉咗用呢一種蛋液啦。其次就係飯啊，我唔知點解佢連飯嗰啲都要咁樣預製定，揾個位煲飯好難咩？咁煲飯製耐啊嘛飯即係點啊？佢點樣整翻熱啊？
預製飯咪抌翻到個微波爐度叮啩。講真，其實你樂記嗰啲焗豬其實全部都預製㗎啦，佢都係廠度揾出嚟，到時又翻熱焗俾你啫嘛。哦，咁呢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就係到底啲廠嘅來源喺邊度？大家都好即係大家都有啲介意。不過呢個話題就有啲敏感，我哋交俾小新講下。你仲交俾佢講？佢實地採訪都得喎佢。香港都有本地菜㗎。有，香港有本地菜，但係香港本地餐廳會唔會用本地菜啊？咁但係廠呢啲嘢，梗係上邊抵啲㗎嘛。係咁，但係就有少少 concern 咯。係啦，嗱啱啱揾到啦，預製飯咧就其實係同你去啡粉或者 OK 揾到嘅嗰啲韓國啊，一個好似缽仔糕咁嘅飯咁樣。係啊，嗱上邊係多呢啲類型嘅嘢，佢甚至係你倒啲熱水落去就食得噶嘛，有啲係有啲嘢你喺超嗰啲係市買到嗰自熱咯，但係嘛，你咪講緊自熱嗰啲咯，甚至有啲種咁，其實應該個邏輯係差唔多，只不過呢啲係餐廳訂，跟住量再大啲咁樣。呢個就真係煮好咗，即係你要嘅時候就即刻攞去叮翻熱佢咯。係啦，咁係咯，我覺得呢啲係你又話即連鎖嘢係真係好，即我都唔會預，即都預期佢應該係一定有呢啲嘢㗎咯。我覺得已經係個水平睇下幾過分咯。係咯，係睇幾過分㗎咋，我覺得冇可能避免嘅呢啲嘢。係咯，即係早幾個月就係有一單喺個餐廳前邊話，即係啲人落貨嘅時候見到成盒寫住簡體字嘅預製飯咁喺地下，所以又引起討論啫。唔出奇啦，呢啲我真係覺得唔出奇。但係真除咗呢啲究竟有幾多部分，即係個 percentage 咁大嘅啫。講真，我諗如果真係講緊大型嘅嘅連鎖式係真係多㗎。嗱，我覺得係越大嘅連鎖越多，越快嘅連鎖就越多。嗯，因為呢啲先快㗎嘛。如果你做個餸都炒出嚟嘅話，你邊可能做到咁快啫？炒定先咯。點樣炒定先？其實我覺得炒完唔係嗰個上菜速度嘅問題，可能佢想慳翻個廚師，即係我請個 intern 翻嚟，佢叮就解決到嘅問題。我唔想用3-4倍嘅價錢請個廚翻嚟煮啊嘛。都可能有關係嘅，係咩？同埋可能地方問題咯，即係你煲飯又要用飯煲又成，咁嗰啲茶記嗰啲飯煲係好大個噶嘛，唔係我哋屋企嗰個嚟噶嘛。係。佢一個巨型飯桶係水缸嘅咁樣嚟㗎，咁嗰啲又要揾位擺，又要插電掣啦。咁如果用呢啲預製飯嘅話，就唔使咁麻煩啦。你揾個蒸爐一次，佢蒸晒唔同嘅嘢啊，蒸蛋又得，蒸飯又得，蒸呢樣嗰樣又得啊，蒸我轉頭會講嘅早餐3巨頭都得。咁頭先講完一啲半成品啦，咁之後就講嗰啲真係實際煮好晒會擺出嚟嘅。咁啊頭先講嘅早餐3巨頭啦，你知唔知咩早餐3巨頭啊？午餐肉嗰啲腸仔嗰啲咯，唔係啊，唔係嗰啲啊，係啊，係咩啊？早餐3巨頭你咁多奇怪槍，因為個名我作出嚟嘅。點啊你啊？唔係麵包係咪其中一個啊？唔係，再估公仔麵唔係納豆啊？唔係，你估啱一個就會估啱晒3個噶啦。蛋腸午餐肉唔係，喺個面上面嘅。嚇，面上邊一定係餐蛋嘅啫，仲有第二啲嘅咩？唔係啊，3樣你估多一樣，估齊3樣。火腿通唔係。咁你早餐食咩㗎？究竟？喂，雪菜肉絲、炸菜肉絲同埋嗰個沙爹牛啊，大佬。嚇！呢啲早餐食啊，都可以係早餐食嘅，啱嘅。你冇錯。喂，呢啲係早餐3巨頭嚟嘅喎，38蚊嘅連凍飲喎。但係通常早餐都唔係呢啲。咩話？通常早餐都唔係食呢啲。算豐盛咯，呢個3巨頭算豐盛。係咯。OK，但係我哋早餐係真係嘅出落街麵包鋪執個包嘅啫喎。我哋唔應該，所以你哋就冇嗰種朝頭早要對杯奶茶咖啡嘅嗰個癖好嘢。真係冇啊！真係對唔住，我哋啲你呢啲中產生活真係搞掂唔掂，我哋啲基層嚟嘅啫喎。中咩產生活啊？咁難聽。我哋啲好基層嘅啫，我真係出街啃住個包搭車嗰啲人嚟嘅，我哋係。我都好基層㗎，我一日唔食早餐喎，3-4日先會食一次呢啲㗎嘛咁。
係咪？喂，但係我哋唔好斟酌喺呢個度先，即係我要講翻呢個問題就係、你唔止半熟嘅嘢係會預製嘅，你連呢啲全熟嘅嘢，例如頭先講嗰3樣，例如一啲你好常喺茶記度近排見到，突然之間會出現咗，本身唔應該個 menu 出現嘅，例如酸菜魚啊、水煮乜乜物物啊咁樣呢啲咧，咁啊。即係如果佢係一間比較 ordinary 傳統啲嘅茶記咧，佢出得嘅90%都係預製菜嚟嘅呢一種。咁梗係啦，茶記連鎖嘅話都係必識做呢啲嘢90%係預製菜。你講煮下酸菜魚嗰啲，咁你一間普通茶餐廳點會識做呢啲嘢啫？係咯，咁你買㗎啦。一定買㗎。所以大家食嘅時候就小心啲啊，好容易揦嘢，唔係講笑。唔係你係真係去專食嗰啲嘅，咁可能佢哋嗰啲係真係有人煮，但係你去一又唔會間普通去茶記又唔可以去到好大喎，即係你要去到嗰啲小嘅中式菜館喎，係咯即係你去到嗰啲泰乜酸菜魚嗰啲，你死梗㗎喎。嗰啲又肯定係一大量做㗎啦，因為又係啱講嗰樣嘢啦，越大就越多啊嘛呢啲嘢。係啊，所以大家食嘅時候要避開個 spectrum 嘅兩邊，去揀一啲真係大家食大家認為食得好食嘅嘢，因為食嘢其實即係我覺得係個倒數嚟嘅。你每日食3餐，每個禮拜21餐，一世人都唔知食幾多餐㗎嘛。咁其實你食嘅次數係會越嚟越少，係一個倒數嚟嘅。咁所以我覺得食好緊要咯，我覺得食好緊要。我覺得大家真係要珍惜下自己把口。係，唔係食嚟聽即係唔好啊成日食埋啲頭先講起嘅垃圾。係咯，咁同時都要咁多位餐廳嘅東主餐廳嘅店家就好自為之少少，咁煮翻啲好嘢俾大家食啦，就唔好搞到大家都唔滿意嘅情況之下，你又要執笠啦，咁就唔係幾好睇嘅咁啊。如果唔係下間執嘅就係你。小心啲啊，好自為之啊！